嘅有心事、有感情問題或者有冇問題都歡迎你打電話嚟同我哋去分享下嘅。下一位係邊位啊 Cardi 啊 ，Cardi 係啦，1834997，下一位 Cardi。Hello，Cardi 你好。Hello，Cardi。Cardi 你大聲啲可以嗎？喂，有冇聽到啊？好啲啦，23歲係咪？係啊。做緊 sales 啊，賣咩啊？賣類似食品嗰啲咯。類似食品啊，即係賣啲假嗰啲食品。日本餐廳。賣即係類似 sell promotion 嗰啲啊。咩啊？即係一啲都唔係。promotion 咁食嗰啲係咩嚟嘅？咩食物嚟嘅？我 sell 有好多種，我類似啲類似嗰啲素食嗰啲咯。素食類似嘅啫，但係又唔係素嘅，即係扮哦，即係嗰啲係肉嚟嘅，扮素就話俾人聽係齋。哦，分子料理，望埋去咧就係一個可能係一個菜心，但係其實係牛肉整出嚟嘅，係嘛？好高，可能係好高級啊！呢啲你又唔想講到咁清楚啦，總之即係一個 promoter 啦，係咪啊？去到唔同商場嗰度企喺度賣嘢咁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咁而家咧就講翻你自己本身係有個男朋友嘅，係咪啊？男朋友同你拍拖幾耐啊？拍拖差唔多就係2年。差唔多2年啦。恭喜你啊！你有咗 BB。哇，好嘢！恭喜晒！哎呀，話新年咁樣好幸福啊！高興啊，高興啊，恭喜恭喜！情人節有個好禮物啊！預產期幾時啊？預產期幾時啊？預產期應該係你有冇睇醫生啊？冇睇醫生啊。咁你自己預啊？個預產期大佬點應該啊？你點預產啊？你自己計啊？咁古時啲人係自己預嘅，可能咁你啱嘅。相信原始人嘅石器時代可能。古時都有大夫同執媽。再估遠估咁啊。咁你點預㗎？你個預產期？10個月咯。咁你有幾多個月咧？而家6-7個月到。又係唔知㗎？個月估啊！都冇睇過醫生啊？冇啊。點解嘅咧？好得人驚。點可以咁樣嘅？阿 Cardi 係搞咩啊？分分鐘2個月後就生噶咯，絕對有機會啊！分鐘後日就生咯，即係你冇嚟嗰啲，例如冇 M com 係咪成已經6-7個月啦？就係，咦，好衰你講啲嘢，咁幾衰啫！即係你去咗醫生又肯定係噶啦，醫生又唔睇嘅，去坑呢啲嘢噶啦。咁啊，肯定係啦，係咪啊？尷尬，早2日先嚟完。咩啦？人似人喎，你做咩啊？做咩刺激啊？你朋友怪物咁嘅。唔係 Cardi，即係咪6-7個月冇 M 卡咁你就覺得啊，我都有咗6-7個月啦，因為你冇去照，即係你可能你感覺到啊，有個肚入面有 B B 有生命有心跳咁樣，咁但係你都要走去照下。感覺到嘅咩？自己梗係感覺到啦，咁老婆同我講啊嘛，即係會即係你講到哇繪形繪聲咁樣，好似自己生過咁樣，咁我自己心跳啫係嘛？咁梗係唔係啦，嗰啲感覺到 B B 有心跳噶嘛。喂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係咪即係完全冇去睇過醫生，純粹係自己 feel 嘅就所有嘢？有冇大個肚有冇慢慢長大啊？你會唔會係生鼓脹啊？即係或者可能食肥咗咋？係咯，有冇大到啊肚？喂，有啊，不過唔係咁明顯咯。咁係咪真係肥咗啊？同埋你 feel 到踢你未啊？你會唔會突然間停經嘅？20幾歲？係早停。你乜嘢都唔知，又唔睇醫生，又唔成，你點知自己有 B B？點知自己有6-7個月？乜嘢你都唔知嘅？咁你都唔知，你屋企人一定唔知啦。咁所以 Cardi 啊，即係呢單嘢咁，我哋好難講落去啦。好詭異喎，大佬。點搞啊？真係好難相信嘅喎。有冇咩話？有冇驗孕棒嗰啲咧？有。咁係咪啊？正常。係。驗孕棒咁，但係驗孕棒唔係100%啊！就算你信晒佢啊，你都要睇醫生檢查啊。咁係冇錢睇醫生定咩嘢咧？點解唔去睇咧？公立醫院唔得啊？係咯，點解唔去睇咧？咁公立醫院去睇咯。醫院又好似冇乜幾可以驗人嘅。唔係咁，你排期你要生噶嘛，排期生噶嘛。咁佢之前嗰啲嘅即係6-7個月唔係講少噶喎。係啦，你而家冇得唔要添啦。喂，你點解唔去排期嘅咧？你唔好咩都唔知得唔得？你23歲大人嚟啦，你講俾我哋聽啦。點解唔去？好似13歲一個妹妹打上嚟問呢啲問題。唔係男朋友又係嘅，個女朋友6-7個月咁樣即係有咗成，你都可以唔理嘅咩？一定有醫院俾你生噶啦，諗住係嘛？係咪啊？即係好似診所咁樣嘅啫，你覺得嗰啲接生好似係咪啊？唔係噶，話俾你聽唔係。啡粉咁啊，諗住入去有人揾。咁但係如果譬如真係突然間我冇 book 開醫院嘅，突然間我大肚啦要生啊，咁咪要去急症室。急症咯，急症咁佢都要焗住嘅，都係咁。但係之後即係可能係無論喺可能收費上面啊，各樣嘢都唔同啊。美容院得唔得噶？邊度都生到嘅，如果你真係有需要上嚟，應該得嘅。生廣鋪都生到。打到時先。揼骨佢哋當㗎，個獎
幫你痛一痛，嚟出嚟啊！出嚟，俾你，有少痛，唔係真係㗎。你男朋友咧？我男朋友，你大大聲啲啲搞咩？男朋友邊位？我男朋友又喺我身邊咯。喺你身邊嘅，咁佢唔會陪你去睇下醫生，佢同你講都會啊。係咯，你根本6、7個月已經係 check 咗好多次啊，照埋超聲波啊，乜鬼嘢都做晒你。佢都擔心噶嘛。如果作為咪咯一個錫你嘅男朋友係咪？連個仔咩樣都知啊，你根本。改埋名噶啦好多。係啊，你男朋友貴姓啊？但係我男朋友佢冇經濟能力喎。你男朋友做咩㗎？佢已經失業咗好耐。幾多歲啊？今年佢細我1年咯。 22歲， 22歲仔，失業咗幾耐？失業咗差唔多半年以上啦。佢冇揾嘢做，還是係揾唔到嘢做？身體有問題㗎。其實佢身體冇乜問題。佢智慧有問題啊？嚇？智慧啊！佢係咪智慧有問題啊？喺啲咁樣嘅事，喺自己咁樣嘅環境底下，仲係同你喺冇安全措施嘅情況底下發生性行為，唔知會有 B B，跟住又唔去好好地揾嘢做嗰啲啊？喂，20幾歲仔真係好老實同你講啊！我真係好老實啊！我信係唔會有半年揾唔到嘢做嘅人嘅。如果嗰個人係乜嘢都肯做嘅話，係啦。只要真係話你真係身體係冇問題啊，健健康康、正正常常啊，就最普通嘅工，搬抬抬，一定得，做清潔啱啊，有幾難揾。一定得，一定有。便利店唔請人啊？係啊，你就算話呢個男朋友真係，唉，而家冇得飛啊，不過真係食得啦，叫佢個老食得㗎啦，食得㗎啦。大嚿啊！咪有老婆咁樣，即係叫老婆啦，真係雖然未結婚啦。犀喂，你都唔盡快揾份工做，求其咩狗屎垃圾做住先啦。佢有冇呢幾個月有冇去揾下嘢做啊？咁咧，佢有揾，但係都係多數我幫佢揾，我自己都有真係揾。係咯，你幫佢揾咩工啊？我幫佢揾都係揾啲盡量可以，即係我幫佢揾乜工都揾㗎。即係要求唔高嗰啲啦，定係？係啊，因為你男朋友廢㗎嘛。即係舒舒服服，你自己都知但係人工又 OK 嗰啲係咪？揾啲費事咁辛苦。咁又唔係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做嘢。嗯，你啊大肚林得咪照做嘢，佢啊白痴。係咁佢日喂佢要休養啊，又喺屋企做咩咧？佢養胎。我唔係㗎，我有出國。佢啊，佢啊，要做咩？佢唔做嘢咪養佢狗。咪唔陪咗你佢冇咩做嘢啊，我又話成日揾，又話成日揾工。提早坐月。咁佢喺屋企做乜嘢喺度？睇電視啊，上網玩啊，玩咩啊？玩 game 咯。仲玩 game 啊？咦有前途啊男朋友。低 B 都好緊要你咩事啊？你識個咩人啊？嗱，你又唔知識咗個咩人，你又唔去處理自己嘅事。喂，你竟然話俾大家聽啊！你男朋友已經叫失業半年，你嘅口好肯定可以知男朋友咩人噶啦。你居然唔去處理你有 B B 呢件事嘅，你肯定冇話俾屋企人聽啦吓，係咪？你男朋友又懵，你又係懵。你有冇同屋企人講過你有 B B 呢件事啊？冇。你係咪以為個 B B 因為你冇經濟能力佢會唔捐出嚟啊？即係等你發咗佢先跳出嚟噶嘛？係咪諗住？係咪啊？喺個肚裏邊學埋講嘢、讀書噶嘛？問你嘢啊！你係咪同屋企人嘅關係又係好差嘅咧？諗起都好 sweet 咁好似諗起都好開心。如果係好，唔係，我同屋企人都幾好，不過我係比較怕事嗰啲人。咁點解？喂，怕事你唔諗清楚嘅咩？你白痴咩？你個肚唔會停咁大噶嘛？家年冇得再怕事嘅咧，你有啲咩好怕啫？最大劑嗰單嘢而家你已經發生咗啦，要怕嘅一早怕啦，你而家攞嚟怕乜鬼嘢啫？你再同屋企人講啦，錢唔錢亦都唔係一個藉口咯。梗係啦男朋友冇經濟能力，咁你要靠屋企人噶啦。唔係啊？有冇經濟能力個 B B 都係一樣咁樣大嘅，大佬。嗯，唔好玩啊！你攞自己條命嚟教飛啊！既然你話關係好嘅話，屋企人一定會幫你手啦，焗住睇點樣幫啦，焗住啊幫啦，焗住幫啦，係啦，鬧都要啦，係嘛？星巴都要噶啦，你點啊？諗住一生咗出嚟，的佢去孤兒院啊？係咪啊？哇，得人驚！卡迪又咪諗住咁樣噶？其實我同乜你大聲啲啊？聽唔到啊！其實我同屋企人都幾好嘅，但係屋企人就幾好都未必接受到啦。個女識咗個男朋友唔做嘢，跟住而家有咗6個月，又唔理，即刻變冇。嗯，佢知道有男朋友，但佢唔知道佢唔中意個男仔。係啊。點會中意啊？正路都唔會中意啊，大佬啊！冇人會中意。如果中意你屋企人都有啲問題。我為你男朋友都唔中意自己。因為佢覺得佢太懶啦。你應該你個肚入邊個 B B 都唔中意佢。佢太懶啦。敲個肚，佢唔係懶啊，老豆唔掂。唔係咯，廢柴。第一句叫廢柴。我今日聽到一條友吹埋個印容，唔知邊度啲印容，唔知佢少少興啊！而家點啊？佢印容話隻表咩夠4點啊？
我笑，我忍唔住，啵聲笑出嚟。喂，即係點啊？好傷感啊！而家都大佬Cardi，嗯，諗一諗啦，同屋企人講啦。你男朋友咧，同埋更正翻咧，佢呢啲唔係叫懶，係叫廢。嗯，懶咧就做下嘢翻嚟攤屍啊，跟住有時又唔翻工啊，死唔晒叫做係啦，叫咗有份工，雖然冇乜上進心嗰啲冇錯。但係你而家覺得直頭係廢物。衰過廢物啊！你好陰公啊，真係。因為擺到明，而家你有 B B，佢知㗎。有一個咁嘅男朋友，仲有咗個佢梗係知啦。佢知佢冇同你商量過有啲咩對策咁。仲喺度打機，冇嘢啊！佢而家喺唔喺屋企啊？喂，我覺得佢唔知究竟我哋都唔知有冇未來，我諗緊。嗯，有冇未來一件事啊？佢係咪人嚟嘅？有冇人性先？而家入邊即係屋企入邊嘅女人有咗半年自己嘅骨肉，你都要面對。幾唔中意你，可能當佢已經諗清楚噶啦，第時唔會娶你啊，唔中意你嘅，你都要喂妥善咁安排噶。喺呢幾個月以嚟，冇理嘅，攤埋一邊嘅。嗯，有冇可能咁樣啊？嗱，佢喺咪你身邊嚟㗎？喺咪屋企啊？佢又喺我身邊。佢而家喺度做咩啊？而家喺咪屋企啊？佢而家喺度做咩啊？咁唔又係打機啊？呢一刻啊，喺咪你旁邊啊？佢而家唔喺我旁邊，因為我唔會俾佢聽到我講嘢。哦，即係旁出邊咗街啦嘛？佢落去買啲嘢食咁咯。仲有錢買嘢食？即係佢啱會翻上嚟嘅。晏啲錢少少啦，佢唔會咁早翻嚟，佢會買咩兜一兜。嚇？做咩兜兜啊？佢佢得耐係為耐係黑啲嘢食啫嘛，佢邊有錢啊？抄垃圾桶啊！佢係咪剃光咗個頭，拎個兜落去化緣嗰啲啊？佢而家我覺得佢係似喺個人哋喺度煙灰缸嗰度抄啲煙頭喺度食煙味，食煙味嗰啲人咯，食煙味多褲煲女嘴啊？係咯，食煙味。哥仔整下煙味你。有冇試過俾人咁問啊？你哋冇喎，食咁多年煙冇喎，真係流口水核突你，嗱都成個 band 都係啊！你試過咩？做乜笑得咁開心？你講整啖煙味，邊有咁樣彈㗎？冇咁借火有，借火有啊啲，就攞你煙都有一支。我唔食煙，我覺得差唔多借火煙味啊！整啖煙味啊！黐飛嚟有冇啊？黐飛嘅有啦，大把都有㗎。唔係啊，唔識㗎喎喺街度。唔識你啊有。獨頭立你啊！煙味唔會攞你係嘛？咁你黐飛有煙黐飛都肯煙味唔俾啊？喂似啊，家姐真係啊，真係黐煙味都有啊。喂，咁你男朋友喺邊度嚟呢啲錢？仲有錢買嘢食啊、食飯，你俾㗎全部都係。仲有宵夜嘅而家，你俾錢啊？唔招積，咁鬼窮喎，食宵夜。咁仲有心情食咯。梗係我俾啦，唔通？嗰啲谷種食晒㗎啦，係咪啊？之前嗰啲冇晒錢㗎啦。食軟飯嗰條友。佢啲屎食晒啊！啊，一係食軟飯呢個軟飯友啊。喂，其實你男朋友真係食屎喎，講真喎。講笑啊！佢可能都講咗 Ivy 咩啊？你覺唔覺啊？卡迪啊，卡尼都自己個人心入邊諗咗呢句好耐。唔係講真，你有冇同你男朋友講過？喂，老公啊，你食屎嘅！邊有做男人做5錢㗎？可以自己 B B 啊？呢度食屎嘅，廢得咁咁。其實你今日啊，你真係去完之後大完之後，開飯啦，廿嘢啦，老公攞咗攞對咗筷子俾佢，自己嚟啊！真係冇分別嘅喎。真係唔好客氣啦。你屋企嘅本身唔死得人㗎食屎。唔死得人，唔係喺啲屎度唔毒啦嚟講。如果佢食啲屎屙翻出嚟再食咧，應該唔好毒。毒屎嘅話真係死人嚟嘅，死毒屎你屎毒你啲啊，毒屎生意。唔係好掂啦，真係好唔掂啦。你屋企人經濟環境點啊？係啊自己屋企。我屋企 OK 啦。爸爸媽媽仲有冇做嘢㗎？爸爸媽媽冇做嘢，爸爸又做嘢。睇怕遲啲要做翻嘢。嗯，要咁樣落去。爸爸仲有做嘢，爸爸咁你一樣要養兩個人喎。嗱，你個小朋友啦，同埋你個老公啦老公仔咧。唔緊要啊，多個仔啊嘛，佢多咗多咗個仔，個女大咗又多咗個仔。嗯，真係。你諗一諗啊，即係翻屋企同屋企人商量啦。媽咪如果冇做嘢嘅話，可能都可以照顧到你嘅身體。你明但係唔明啫？唔得，唔做嘢得唔得啊？你而家有好多樣嘢要做嘅。第一，頭先阿波講咗，你一定要第一樣嘢通知你嘅屋企人，你已經有 BB，因為你自己好明顯，我哋聽落咧，你係完全冇足夠嘅能力去處理你而家呢懷孕呢件事。而你個男朋友食屎，你知啦。知啊，我知道，我哋聽，我你知。你諗下喂，你幾可悲啊？你都笑啊，咪咯，連你咁佢都笑。佢有
feel 有同感啊，大佬。係咯，原來你有同感啊！所以你唔撐佢不得照，你係食屎咁啊！你唔係喎。所以你或者死啦，笑係咪？咁啊，跟住之後睇下你屋企人同你商量過情況底下，去睇下點樣去照顧以下落嚟嘅你嘅日子。例如，當你生 B B 前後嘅日子，屋企人會唔會可以照顧到你？好啦，咁當你生完啦，屋企人照顧完你啦，你係咪可以出去繼續做嘢？你嘅能力又足唔足夠去支持到養到個小朋友呢啲啦？咁至於男朋友，你知道食屎㗎啦，係咪？咁你嘅意思係話我唔可以同我條仔結婚啦？你覺得結婚係為咩啊？係為乜嘢啊？唉，你真係又得意啊！你夠膽死仲講埋呢啲咁嘢添？唔係一個愛人愛到咁樣啊！即係你個牧師會同你講乜咩啊卡迪小姐咁啊，無論你以後咧嘅日子咧係食屎啦，係飲料啦，係食尿法嚟嗰啲係咪？係食炒啦，有啲人都係願意同呢個食屎仔同甘共苦係咪？唔你願唔願意啊？I do。唔係你而家好難怪得，我知好難怪你。你而家有咗佢骨肉咁耐，你一定會去諗到就係最快最圓滿一個家庭嘅畫面。咁啊，所以嫁俾佢，就係全家個馬桶開飯。但佢根本就付唔起嗰啲你知㗎，分嗰啲錢。咁所以你諗埋呢啲嘢做乜啫？係咯，你結咩婚啫？佢唔係付唔起個錢啊！呢啲嘢佢連基本唔想負嘅責任。喂，同埋喂唔重要你慢慢個肚再大啲，應該過多1個月到，你係唔適宜翻工噶咯。你自己要睇住身體噶咯。咁你又唔做嘢，佢又唔做嘢，即係大家攬住食屎噶。其實以前佢係同我一齊做 promoter 嘅，但我係點都冇嘢屙啊！我諗冇嘢屙根本就。我諗俾間麵店，大家食。其實以前佢同我一齊做 promoter 嘅，但做下咧佢就唔想做，因為佢覺得太辛苦。係啊，真係辛苦嘅。係啊，咁唔啱啊份工，好慘嘅，冇理由要人哋辛苦。份工啊真係衰工呢份。其實都冇咩嘢嘅，咁你知男朋友食屎。你做咩嗌喂？做咩痛啊？踢你啊！踢你啊！你喺度笑緊啊！個仔笑緊啊！嗰隻贊成啊！跟住佢就係咯，繼續失業。失業都唔係失業咗咁耐啦，幾耐啊？半年。因為係都有半年，因為我覺得佢冇佢唔係失業，乜心。佢係本皮啊！sorry，點會咁嘅啫？失業嘅人咧係揾嘢做，揾唔到，佢本皮啊！ 22歲半年揾唔到嘢做，好有問題啊。我求其落去7-11頂住先得唔得啊？係咯超級市場打住，係咪先？嗰啲part time 嗰啲啊，幾粒鐘頂住。果欄啦，我好贊成你咁果啊！欄枕住有人請嘅，果欄魚呢隻針啊，師傅我想開廿幾30蚊粒鐘咁一定有。係啊，你再衰啲啊！你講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生性，我搞大女朋友個肚大，我想養到個 B B。而家冇得你定呢份工嚟做冇得你揀啊！喂，你想做一份咩自己工？因為你而家自己闖咗喎，你要做有一個有承擔嘅人，你就要求其咩狗屎垃圾工，你都要頂住先。你係為咗個 B B，為咗屋企個女人，應該係咁樣噶嘛。我曾經都同佢係因為揾工作嘅事咧，都鬧咗好多次交啦。跟住佢仲會打我添。自然到哇！啊！咁咪你仲諗乜鬼嘢結婚？咁即係你有咗佢打你嘅喎。咦！我而家懷疑你男朋友係真係事實上係食屎佢繼續打，喎。佢打到個窗都爛啊！咁你會仲諗咩結婚啫？點會諗呢啲咁嘢先？仲嫁得過呢咁嘅人？你仲諗你係咪白痴啊？喂，你諗下個肚入因為懷疑面，你都係食埋同一樣嘢喎。喂，你諗下個肚入面個 B B 咧係健唔健康先啦？半年你冇睇過醫生咧同？埋俾佢打喎，你有其實係因為懷孕嘅時候其實係因為佢冇錢，佢叫我唔好去睇。肚係你自己喎，呢啲你又冇理由聽佢講，錢係你嘅，肚係你嘅，使乜聽佢講啫？佢平時而家日常生活都係已經係我俾。咁你咪唔好俾佢，你食屎咯，唔好俾你咯。咯我唔知唔俾你食咩宵夜啊，我去睇醫生。真係啊，係咪真啊？係㗎！啲錢喺你度啊，揾支槍指住你頭俾你啊！你男朋友嗰啲咩古惑仔嚟㗎？喂，而家你係佢老細啦，酒樓呢就咪你男朋友垃圾係咪啦，而家係古惑仔嚟㗎咯。佢都算，佢之前都係有行過古惑嗰啲啦，係係嘛？啊，亦有啊，應該都。好啊好啊，古惑仔都呢啲都踢你出局啦。你啱不如留低電話，我哋幫你打俾男朋友啊。暗揀啦，跟住又揼佢唔好唔好 on air 啊。佢買咩買咁耐啊？佢翻嚟未啊？你估竇到有屎買㗎？你佢未黐線！但我好驚佢喺度鬧我嗰啲，因為我驚佢打我。咁啊係嘅，咁啊係嘅，啱嘅。唉，佢搬翻超大力其實你要報警㗎，佢喐手。唔單止你係大肚啊，就算你冇大肚都要報警啦。大肚婆都打喎。真係嘅，你係捧住個肚翻屋企啦，因為唔好講嘢啦，翻嚟同阿爸阿媽講其實啦。老實講，真係啊，由佢落去買嘢。嘢，真係嘅，翻屋企啦。其實之前我阿爸阿媽係知道我有同呢個人一齊嘅，我有同佢講過。所以你阿爸阿媽咧，有時啲老人家老一輩咧，就睇人真係幾準嘅，經驗夠。咁呢個人就一定唔掂，無緣無故、無怨無仇，點會你爹哋媽咪唔中意佢咧？佢已經
一早勸過，但係我唔係啊聽咯。咪咯咪咯。其實我想問你，如果你唔係有咗佢嘅 BB 而家，你估你係咪走咗好耐咧？我一定會走，因為佢咁樣打我都頂唔順。我聽你又唔覺喎，我睇你好似仲好黐佢喎。講下咁講好似啊，係咯，唔係我心係因為覺唔覺？不過起碼驚痛咯，即走開少少啊！你真係避下咯，走開少少啦。咁而家有咗，佢唔你打啦打啦。睇下葉問啊，咁樣睇下學下點教。我有咗先嚟打人，有冇咁賤啊？真唔係啦，唔係 Cardi，即係你話屋企人而家可能即係都仲嬲緊啦，咁啊係嬲噶啦，咁由咗佢嬲啦，翻去我諗你咁樣即係大到臨登咧，有兩個態度嚟噶啦，同以前唔同噶啦。係咯，屋企人錫我，但係佢就我唔知。唔使再講唔使再講啦，唉，夠衰噶啦，唔使再 sell 佢衰嘢啦，夠晒衰噶啦。即係我覺得你話佢打唔打你嗰啲咧，就睇唔睇都唔係好大問題。我唔係問題。起碼個肚咧，即係好緊要，就同屋企人講。嗯知唔知？如果唔係個 BB，我驚你唔檢查成咧，好唔健康啊，對你自己身體又唔好咧。嗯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好得人驚，你知唔知？而家係我諗我哋三個其實心係好燥嘅，聽到。喂，而家住係，sorry，但佢又鬼咁陰公，佢已經係慘住人，慘。唔可以話你。大肚婆俾人打，喂，而家你住緊嗰度係租食你，軟飯嗰度。即係老實講，如果你男朋友喺面前，真係可能兜巴冚佢，唔係講笑。喂，你俾租噶嘛，Cardi，而家你住緊嗰度係嘛？係啊。咪係啦，食軟飯我都話，走啦，翻屋企啦，好嘛？遠視。唔好嘥埋啲咁嘅，嘥埋啲咁嘅無謂錢啊！即係有 B B 出世，使好多開支。你唔使擔心呢廢人㗎，佢自己要揾食要剩咧，佢自己遲早都要揾份工養自己嘅。係生命力好強嘅呢種廢人，真係㗎，生命力好強啊！嗯。你唔而家冰河時期你而家因為有人依賴，有人養，即係你而家其實你係咁養佢咧，某程度都係害緊佢。佢唔使喐手啊嘛。係啊，係唔喐手鬧下你，兇下你，你又有咗我嘅 BB，你焗住嘅，而家好似搞到件事，你要養我㗎，你攞錢嚟幫我使。嗱，老實講啦，我係你咧，你聽日要翻工啊？嗯。聽日要唔要翻工？唔使。你係咁聽日點啊？佢有冇嘢做咁啊？盤住你成日噶咯，24小時噶咯。有冇咁好啊？佢成日都玩 game 咯。即係喺屋企嘅，唔會出去嘔啊咁樣噶，會唔會啊？佢肚餓嘅時候咪食飯咯。嗯。 OK，我唔理你啦。如果狗就差唔多噶，唉，衰過狗，黐線唉，真係衰過狗狗。都狗擺係咪擺尾啊？係啊你諗下狗唔會打你啊？氹下高興啊，係嘛？唔會無端咬主人啊，大佬你餵嘢佢食噶嘛。唔會搞大主人個肚啊！咁唔知。你同啲狗嗰啲，我就唔知，睇下邊個養，我唔知。